手做乜嘢？拉啲手。係啦。好波！阿雞，領佢！揾你追！好波！哇！喂，勁過羅正軍啊！乜嘢啊？做乜嘢？俾多啲你啊嘛！唔係咁樣俾人過嘛！哎，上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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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冇人啦！喂，好睇，好睇！繼續啦，繼續啦！睇啦，睇啦，睇下佢啦，睇下佢啦！好走！打嚟！喂，籃板！大紅愛！對關好啲人，對關好，對關好。係啦，有啲人俾我哋我哋針嘅。立板！唔好跳！唔好跳！決定！唔識㗎佢哋，嗰陣，傳波，喂傳波，俾啊，玩嘢啦！好波，傳咗先，開機，喂射真，哇！真係點過嚟？只係分分嚟成個嘢邊打到，係咪飛啦？好嘢正啦！喂，好波！俾錢啦！打晒！好波！阿星 ，defense！ 嗌咗入嘅，好嘅，嗌咗入嘅8比3。喂，俾啊，中間，再粒。喂，兩萬雞！喂，阿雞好波啊，多唔嚟？我阿雞雖然你俾我領塊，你要領佢哋啊！好少揀嘅啊！喂，兄弟，阿雞攞位，咩位啊？籃板！睇打啊！好難啊！打啊！defense！幫人！係，加油！
喂，OK，淨係水擦人哋2-1嗰度爭少少啫 ，OK。我喺會員圈你俾咗全你堅人俾個位啊！我哋唔可以懲罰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咯。你拎咗支個袋先啦，不如聽住講嘅嘢。開到啦，開唔開底先？直接講2-1 ，OK。翻嚟冇晒，俾多少？留意，逼佢哋去中間。唔係你哋偷對波，唔係你哋偷對波，偷個波係咪 set 佢哋咩？拖延嘅時間過到長，得翻可能10秒去打，然之後最尾揀射球3分短嚟，跟住去打反擊快攻 ，OK。一陣直接咗2-1 ，Edward， 你手係啊 ，Edward 同我學死同 Edward 手前面，你手入面，呢兩個中間一定唔可以俾人照波啊！凡係都唔要俾佢照波 ，OK， 唔係叫你打佢。兩個起碼走粒波出界都係佢哋波，都唔好俾佢中間接攞波之後多打少我哋。OK，focus 跟住。開波啦！開波啦！Keep it！ Keep it！ Keep it！ Brandon！ 睇後邊！喂，張恩！係啊，俾呢隻。好波嘅，開波！係佢哋。係佢哋。望前面。升下先！好波！Head ball！ 喺前面！俾波！好波！黐佢！俾波！等前面啊！我哋位。阿 Ben 等啦喂！射啦！投波！黐佢！好波，嗰啲嚟㗎！OK 啊！我中意，爭少少，我中意，即係手再定啲，都係主力都係做。1分40秒，係啊，我係嘿，我食嘿，我冇打到你啊！你驚你會打啦係嘛？打條頭好波！睇人啊！睇實先！好波嚟啊！
後邊。哇！師弟揾佢嚟，佢哋識單打佢跑到好似嚟好似嚟。俾啲力佢啊喂，兄弟！喂，俾翻中間，俾中間！好啊！掂唔到，知你邊？一條龍步步，因為吊之後一條龍，之後再入咯。睇人先。你咁樣打我劍頭，你一係整親，一係冇力。OK， 你唔係講到犯規噶嘛，冷靜啲。如果你學得啱呢個位學成氣，呢個位我係好啊。打緊企呢度，人哋咁樣3分鐘咯，呢個咁嘅手氣。其實嘛，我氣，就因為呢個就係即係見到嘢，你啱啱點啱啊？我幫趕漏咗個位。OK， 呢個位你知死硬㗎啦。我想叫佢過嚟。我諗你即係攞喺度啦，靠全個位都係靠全。OK， 好啊，翻我先。我你嘅左望就個場先，你又唔係高位揸住晒，你睇唔到就有啲啊。OK，喂，嗱，第一樣嘢，記住，我哋唔係要拍波過，我哋要用隊友一路傳波傳過去，明白？人哋一定係夾埋黐埋嚟嘅，所以你攞咗波轉身嘅時候，佢未埋到嚟嘅時候，你要揾到隊友，你空位度俾咗佢，你隊友有威，人哋又會跑去追佢。同樣咁樣，我哋一路順利咁將個波傳。第二樣嘢，當你攞咗波嘅時候，尤其前面1、2、3號位，你攞咗波嘅時候，你杯轉身，人哋就過埋嚟㗎嘛，係咪啊？你驚啊？係咪啊？所以你唔好咁急住拍波。OK， 明白先呢樣嘢。好啦，講緊我哋防守啦，調翻轉我哋防守，有冇留意佢哋調翻轉嗰個嘢？你咪你偷佢波嘅時候，你要去拍得，明白？你拍波都唔叻，係咪 ？OK， 追到個腳就得㗎啦。你企喺佢前面，你會俾佢一步過。如果你犯規，都唔好俾人一步過。係，有冇嘢有就好。3、2、1，預備，預備，預備。第一次狂飲水喎，我哋係狂飲水。碌係機，我哋係第一次強最高咯。佢哋冇零流汗。睇啊喂！幫手啊！幫拖啦兄弟！好冇？吃波！冇落手兄弟！我攞得煙，攞得追嘢落手啫。可以，坐燈 ，Brandon。我乜嘢？望出邊啊！
，rebound，好，甩晒。哎呀，終於停啦！唔好食啦！過場！好Defense！喂，咩玩法啊？喂，同你你翻件褸啊！後面嗰啲翻件褸啊！喂 ，help ball，help ball，help ball 啊！手啊，舉手啦，兄弟！3秒，喂，3秒啊！喂，2號30秒都有13秒都有。咁煩啊！我唔想知啊！喂，攞條片出嚟睇咯喂！3秒真係好難路喎！即係撐個上籃全部記翻。喂，佢喺度，片都冇3秒喎！你唔好再玩多啲，兄弟慢喎兄弟，唔好做啊！退休炒下4秒都有咯，兄弟。零睇過咯，快就唔到噃。望前啦，望前面啦！哎呀，手波啊，手波啊，孖實啲啊 ！help 波！等啦！望前面，望前面。哎！喂，手波啊！望乜嘢啊？手波兄弟！都3秒啫。望前，再粒。太爆啦！30秒都有啦，30秒啦，30秒嚟飲嚟嘅。我玩睇其他人係咯，一開始有頭先一邊點樣企啊？又企喺呢度，有人哋咁樣傳統波黐線，企牛角，你企喺度唔走你咩唔通？是啊，乜嘢你出咯？應該20幾秒出。我知手波！喂 ，help ball！ 有企邊度啊？喂！冷靜啲啊！再望！放啦！近啦！
Help ball, help ball！好玩㗎啦！喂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我俾你要買啫，只要撳到最大聲，你就知咧。撳最大聲。全姐你好難啊！追咩角度咧？真係歷史你唔喺度㗎嘛？focus 3、2、1 focus 3、2、1，前面 A 前面 A 前面 A。喺前面啊！好波，大家等陣，做呢個啲。做得好啊！手波！Defense！ 踢球有冇嚟啊 ？Defense！ 有冇守好啊？贏緊，23比17。摸前面，再睇啊！好啊！黐佢啦！好吞啊！追佢啊！上多個啊！俾到家！第波！俾啊！reset！ 射啊！大雄！而家要抽緊煙嘅，係啊！rebound！ 黐實佢！Viva 啦，兄弟！你做邊啊，大佬？係個兄弟㗎，師兄嚟㗎。Brandon 去咗邊啊？唔好啦！你點解上咗場啊？其實我想講咧，志氣。其實咧，我冇有分。咩位？哇！你唔再攻啲。喂，睇前啦！
行街，準備行街。喂，俾啊！冇攞波，冇犯規，冇犯規，冇犯規。哇！攞實個板啦！喂，試試下，啱啱嗰個副碌入過，咁樣勾上去。邊個有啫？有得多碌過嚟啊！我哋 hack 啊！hack 4分，第一隻15-4，因為15-2啊。邊個2啊？佢哋2啦㗎。第一次。係啊。逼嘢接受㗎。阿 Sam 揾位啊！咩第一隻搶，第一做晒黑鳩先，人哋3度。好嘅。幾比？係幾比？係幾比？係。直接買 defense， 直接買 defense。defense。defense。咩位啊 ？defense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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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籃板，腳加嚟㗎。Brenda， 俾人最後嗰隻啊！雞同佢做呢個位啊！睇好人先揼啦！唔緊要，行街。我記唔少啦，唔會幫人。後邊人俾啊，幫人先俾啊！多場，慢啲，威得嚟上，俾出邊啦，雞！搞緊乜嘢啊？出聲咯！喂，嚟緊啊！好慢啲！喂，鬼啊！集中！起神！唔係人哋嘅23冇記30秒都唔衰啊！差唔多30秒都企咗幾耐啊？其實唔係咁吹咩啊？收波啊！搶人啊！defense， 有就對佢啦！
乖啊！差啲錯。我哋嗰啲過程3、2、1，貼面，拎板，拎板。拎啦，拎啦，拎啦！開波啊！等乜嘢啊？準備 go！睇下我條傳啦，兄弟！睇上面，啱啦！2打1，好波！守波！defense，舉手啦！籃板，舉手啊！我跳啊！守！睇前面，再打吧！夾佢啊！夾佢！一波啊！攞波啊！北街睇前面啊！開波啊！我哋開波啊！快啲啦！喂，笨蛋！係啊，我都咪空咗咯，有啊，我都咪空咗。喂，睇波！舉手！喂，有啲 咩玩法，兄弟？
我知啊，冇推啊，佢自己棘低啊。舉手啊！舉手啊！手！拎實就打，打晒，打好，打好！繼續，繼續啊！冷靜啲。一個啊，雞蛋啊！攞實啦！哇，好黑喎個場。佢第一次企喺嗰度，企咗喺嗰度13秒都有。呢件衫同呢件衫一樣啊！黑雞升上嚟，黑雞！拎實，拎實，拎實！舉手啦！手啊！隻手喺邊啊？你自己帶啊！等佢。打得，打得！哇咁，左左啦。哇！好睇雞，好睇雞，好睇雞，我想要。黐埋先防守，平氣，舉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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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手喺邊啊？舉手！手喺邊？手喺邊？掉啊掉啊！播人，播人啊！舉手，兜底，兜底！舉手啊，舉手啊！上埋啊！即係就個哨子咧就咩啦，唔講啦。我哋教練啊，嗌到把聲都沙埋，舉手啊，舉手啊！我唔同你偷波，你 block 佢，你舉手已經佢會覺得有干擾，佢就會亂贏波，佢亂傳波出嚟，明白？明白 ？OK， 我哋要佢係失誤啊嘛，我哋唔係要偷佢波啊嘛，要了解呢樣嘢，明白？OK， 咪俾啲信心大家。明白 ？OK。嗱，我相信。我相信你哋只要防守真係打開先，跟佢哋打到幾開心，你哋肯爭嗰下，進攻上邊你哋冷靜啲，好，起身。我搖位個 man 啊！手波，3-1講得，咩過啊？3-2-1，好啦 ！TV，Ice，TV，Ice，TV，Ice。
雞網仔，手啊！哎！抌得！手波，舉手啊！手咧！睇前面啦，睇前面。喂，好唔好？後邊隻手嚟嘅。阿偉，聽日寫制。喂，舉手！哎，good嘢啊！落去！打得！支水，係啦，打開手，哎，舉手，唔好落手，舉手啊！手係咪斷咗啊？舉手！啊 ，OK 啊，啱啊！我以前係指住嘅，開手啊！開手啊！做乜咁啊？其他人要識得跑走啊 ！Ready go！ 去啦！上幾萬波啊！大波！俾中！回中！咁大位！上埋！開波啊！咁佢哋佢罰球。可以追第三個。喂，中間啦！俾啦！俾啊！慢慢。瞓醒啦！你習慣下打開手啊！真係優雅。射好！加入我教尊重。喂，你想做乜嘢啊？江仔喂，落翻去啦！喂，葉翔下邊，落去，黑雞上去，黐佢啊！
住佢啊！手咧！水唔知幾多年。射好射好！喂，唔好上去啊！2-1啊！你係最後一浸嚟㗎。咩度啊？開手！手！係啊！哎，好波！喂，開手啊，各位！開手啦！喂！哎！黑雞，開到波俾3分鐘，舉手！識吹啊！我都覺得我兄弟。keep 住！啱啱講嗰個嘢，佢未集到啦。成日唔會傳啊！佢喺度做咩啊？開波一直流。佢隻腳啊！咁樣吸兩防守頂，成個釘球咁樣。喂！地下好跣啊！因為同 band 啊，加防守者喺度，攞波喺埋邊嚟講出攞嘛，有人出。收你喺度咧。我似傾緊波跑。你見到係話嘅，可以落波向前衝，波打少。有人嘅話唔好落波啦，後邊人哋將你撳住打反咗㗎啦。OK， 有機會你見到點樣咧？呢兩個嚟嘅。放咁啊搞掂㗎啦！哇！佢速度，呢隻短袖啦，係啊。OK，你都係喂，球證嘅嘢，球證嘅嘢唔好理，手冇唔好理，球證冇吹就係好波㗎啦。你好少你咁多人哋就係手到為止咯。OK， 你個雙動波好攰啊！好嘅，起飛！手波啊！手！舉手啊！好啊！我中意啲冇睇精嘅人㗎。球仔，俾中，啱啊！再傳啦，睇人啊！睇人啊！我要靠！好咩？抌波喎！等你俾個 T 佢。Winnie。哎，good day！咁急嘅事。
哎寫晒。攞，再攞，再攞。咁亂嘅場面。射單，繼續。懟上去啦！懟上去啦！打晒！咁都開到波嘅。我知啊，嗰邊啊。你唔好玩影相。好攰啊！快抽嚟咁慘地鐵站謝 Sir，謝 Sir。